邊度，千祈唔好做咁多。你同我冇一樣啊，我個年齡比你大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年紀比你大啊，你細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好似你咁個年齡，講真啦，我都冇點樣理過。但係你，哎呀，一上咗年紀老啦，啊，冇辦法啦，你出去做工做冇多錢咯。你啊，東東啊，青菜嗰啲南瓜攞嚟餵雞個，你又想食嘛？韞嗰啲白鴿，我嗰陣時韞住啦，嗱，就咁樣成隻咁樣跌喎。哦，你冇係00後嗎？你係00後，係啊，你老公養就冇使你理咁多個，老公養使乜理咁多啊？啊？應該我仲大過你，啊！你睇我呢個增城總裁，阿總裁過嚟，總裁過嚟傾傾偈。唉，俾嗰啲老細望一望我個總裁，你80後，我以為你係00後啦。妖，你日日都記住南瓜餅。阿總裁忙緊啊，剪咗白鴿個毛，冇得。嗰陣時係韞住啊，因為我養咗唔多。養咗10個8個，一個飛走就全部都飛走。係啊，全部都飛開走啊。嗱，你睇我後邊嗰啲雞，你知道啦。日日都見我冚番薯藤，番薯藤冇得啃啊。如果有番薯藤啃就好啦。冇番薯藤啊！我啲番薯藤，琴日我家姐攞咗啲番薯藤嚟俾我哋種，咪種咗。未種啊！一陣間我叫曾成佬去種，我自己都淋到周身濕咯。你喺肇慶呢邊玩下先，你老公養你就冇使理咁多啊！養咗5萬個，我咁多呢？冇使你話事個。你喺廣州邊度上班啊？係啊，喺廣州邊度上班啊？我喺增城呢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個總裁，我增城嘅總裁，當年就係佢氹我翻嚟增城個，俾佢氹咗我翻增城咧，死咯，死心塌地咁樣跟住佢咯，想走冇碌咯。阿李雪梅，我呢個係我老公嚟噶，佢今日早擺攤落好大雨，你睇睇我後邊呢度係咪落好大雨啊？落好大雨，落好大雨，佢早都翻咗嚟啦。笑係咪啊？你睇到我增城佬笑，我話你聽，增城佬以前好靚仔個，而家就靚仔個老豆。你唔好笑，邊個後生都靚仔，你以為啊？增城佬以前好靚仔噶。我話你聽，80後嘅靚女就係中意靚仔個，你以為啊？以前如果唔係嘅，佢唔出鏡噶，佢唔中意出鏡噶。我拍視頻我都冇拍佢個，佢都冇夠膽出鏡。陰公阿風鈴，你今日見到我着咗呢件衫，我今日早去國草城新水啊，換咗2次，呢件係第3件噶啦，我周身濕淋到我啊，換衫換咗佢幾次噶啦，你以為啊？你冇講佢咯，佢再講佢我就空氣都冇好噶啦。女人嫁去邊度都好，你個老公好呢，你就去到邊度都好；你個老公唔好呢，你去到邊度都唔好。你話係咪先？你而家喺邊度做嘢啊？李雪梅啊？男人個個都一樣噶，你以為啊？男人個個都一樣噶？你同我講有邊個男人冇同嘅？啊？係鐵，冇同就係鐵，你話係咪先？個個都一個鳩樣個，你冇發覺啲男人啊？陰公咯，追你嗰陣時咧，好似追債咁樣，日日夜夜都想知道你喺邊度嘅。
唉，氹到你到手咯，日日都驚你喺邊度，真係噶，日日都驚你喺邊度。我老公係70後嚟噶，嗰陣時人家又係睇冇起我哋個，真係噶，話我哋行唔長遠嘅。一個80後，你係00後，00後啊，陰公你搵個80後個。阿李雪梅啊，你咁細個00後啊，細咗我哋咁多噶李雪梅啊！